現在呢，我哋就喺度行緊山。阿小慧，唔該你回眸一笑啦。係啦，前面嗰個就係阿三。我呢，就等我去回合阿小慧呢，等阿小慧揸機我就出現㗎啦。啊，你等一等小慧，你慢行啦。OK。小慧就繼續接啦。呢度呢，風景真係好優美，空氣呢真係好到好緊要，好似應該要攞個罐頭呢嚟裝住啲空氣，返到屋企再繼續吸，真係心曠神怡。我哋而家行去嗰個 farm 就喺度。啊！而家我哋就行去個 farm 嗰度啦，要加個仔，因為係細嘅。啊！我就嗰度。哦，有人漏咗頂帽喺度喎。咁咧呢度就係可以一直去到個 farm 嗰度。就有一個大型嘅屋咯，個 farm 咯，俾我哋歇下休息啊咁咯。咁我哋今日咧幾姊妹就行山咯，呢度就係 RSA Ranch San Antonio。風景幾優美㗎。